買。你哋平時買啲紙巾嘅話，幾多乘幾多嘅話，你哋又清楚嘅係咪？佢有幾大幾闊，幾多乘幾多嘅嚇，你哋又清楚。但係呢隻紙巾咧，你大膽去拍一單去試試，9蚊9紙就有10包嘅，啊19蚊9就20包嘅嚇，兄弟姊妹們啊，放心去拍，拍到收到貨嘅話，如果你感覺係冇 OK 嘅話，你就退貨得嘅。但係我覺得你哋收到貨絕對 OK 呢隻紙巾，啊呢隻紙巾絕對 OK， 價錢實惠，放心。榨菜點樣食？你榨菜你係咁倒落去食粥又得，你如果係咁倒落去食粥啊，倒啲香油落去，撈一撈佢，啊有酸菜啊撈啲酸菜，一樣正。啱我就攞個榨菜嚟炒，榨菜炒雞蛋，炒豬肉，非常之一隻靚菜嚟個。有幾多人食過榨菜炒豬肉呢？多謝我阿小妹妹。多謝小妹妹個落單吓，落咗11號鏈接。係你點個小黃車嗰度睇下有咩啱嘅話就落一單。多謝我聰哥人入邊，聰哥亮燈牌未？一定要亮燈牌，燈牌緊要哈。我在環山店買8個15蚊一包。哦，買8隻就15蚊係咪？係，所以講9蚊9紙可以有10包嘅，你放心。拍料洗衣液係啱，呢個洗衣液嘅話，我哋好多老鐵都係用過噶啦。啊，呢個洗衣液香冇香？有用過個老鐵打出來香冇香？講實話，冇得講假話啊！冇得講假話。你記得我嗎？記得啊！依家記得，冇見到人。你一經常來直播間嘅話，我都記得你係聰哥吓，都記得你係聰哥啊。呢個時候冇使上咁多人氣票嘅，試一試先，放心試得嘅。我哋有好多老鐵買到嘅嘅，6蚊9紙，到手有5斤，即係講對於呢個價錢嚟講係非常之實惠個。你6蚊9紙係冇？你5斤嘢，你幾隻費大都要幾蚊紙嚟咯，係咪咯？洗衣液好好用，一直用。多謝我哋妹姐，多謝啊！呢啲就係好多老鐵用咗之後。都覺得 OK 個產品，所以講我一直留咗呢嚇。未落過洗衣液嘅話，你真係大膽放心去落一單嚟嚇，大膽放心去落一單洗衣液嚟嚇，6蚊9紙，6蚊9紙，放心去買。我係來聽海嘅，冇頂你乜嘢過都好，阿聰哥啊，你有啱個產品啊，同我落一單榨菜都好，落一單榨菜都好啊。3蚊9紙，到手有10包咁大個，每一包50 ml， 每包50 ml 啊！多謝我呢個邊個啊？多謝我呢個星星係邊個啊？你打出嚟公屏先得，冇識睇你全名嗰度。啱啱邊個落咗3號連接嘅，打出嚟公屏。多謝你個支持啊！多謝你個支持啊！反正呢啲產品全部都係經濟又實惠個。我係攞嚟做數據個，真係攞嚟做數據個。全部啲產品冇有超過10%以上個佣金個，你買一單我就賺幾毫子，你買一單我就賺幾毫子，係咪？其實你覺得我係為咗賺嗰幾毫子嗎？我賺嗰幾毫子有咩用啊？我出嚟個墟都冇夠油錢啊！我係為咗做呢個數據，真係為咗做數據。你哋覺得啱用得上嘅話，你就落一單去，係咪？阿回憶妹妹好耐冇見你，幫我亮燈牌先。我睇睇今日眼差10隻燈牌，盡量幫我搞掂佢好嗎？盡量幫我搞掂佢10隻燈牌啊！來老鐵們啊，真係需要榨菜炒豬肉個，落一單去。50 ml 就係咁大個哈，50 ml就係咁大，每包50 ml。下單榨菜嘅，多謝啊用戶啊，多謝啊，賺3個9紙，你哋落一單我賺3個9。多呢啲紙巾嘅話，好多呢啲紙巾嘅話買嘅話咧，一般都要10版。阿 B B 哥啊，
BB 哥啊，在車板，在車板，因為今日個車板呢度咧個